我哋今日終於可以約到呢間全新5房6廁嘅 Pool Villa，因為佢呢嗰個期實在太 full 啦。我哋而家都係用一個中間嘅少少時間嚟拍嘅啫。咁呢間 Pool Villa 呢係5房6廁全套廁全新嘅。咁呢度就卡拉 OK 全部都會有啦，飯台、波台、廚房。咁呢一間 villa 係真係都幾靚幾精美，因為本身佢自己有一間咧都係好靚嘅。咁我哋就要快啦，因為我哋見到個客已經喺門口泊咗車，佢哋2點 check in 咧，所以我哋都要快少少。咁個泳池咧就會喺中間嘅。等一陣啦，有一間房喺地下嘅外邊。嗱，呢度係第一間房，有自己嘅套廁，有浴缸同埋一張雙人床。因為佢掃緊地，我唔入去啦。咁呢個係個泳池，有個上滑梯啦。咁佢同啲相一樣，係真係咁靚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去拍埋樓上嘅4間房。帶路啊！咁樓上呢就會仲有4間房嘅。你睇下佢真係同佢 send 嚟嘅相一樣咁靚。咁我哋而家喺樓上嘅第一間房係一張雙人床，有電視機，自己嘅套廁，全部好乾淨好整齊。呢個係樓上嘅第2間房，係有2張雙人床同埋自己嘅套廁，風筒都會喺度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電視機都有，好少可每一間房都有電視機。咁跟住呢度就係樓上嘅第2間房。嗱，呢一間房就係咧，我哋好中意嗰個房咧，係有4張床。佢啱拖完地，我行入少少。嗱，我費事佢啱拖完地仲濕嘅。係啦，呢個係呢間係真係好靚。咁呢個就係，原來呢間屋有2個浴缸嘅喎。咁呢間房都會有一個浴缸，同埋一張雙人床，同埋自己嘅套廁。過嚟。好啦，咁我慢慢，我要影多幾張相先啦。咁我就唔落去兜圈，我喺度影俾你睇個泳池啦。呢一間係一間5房4廁，唔係5房6廁全套廁嘅 Pool Villa，係全新同埋真係好靚㗎。好啦，拜拜。